我冇事。我哋呢節目就係打機。老婆拖隔嚟睇你打機，一日用晒99個 ES。哇哈佬啊！唔會嘅。叫你咁快啊！唔單挑，女大堆。佢哋有可能會有個 SP 出嚟。撞到我側邊去咗。又係咁，揾咗兩。你又係攞咩啊？屌，企高位部 CA。冇啊，撞唔到啫。我見 SK 空降緊過去啦，已經。啲法哎呀！咁咯。我俾人打嚟啊！見到嚟緊。哎呀！屌，跳唔到機。機攞點？哇！上交手。屌，啱啱喺個架底穿過喎。啊！摩士都幾快嘅。係一定啦，都預咗㗎啦，我死跟住到你啦。你真係呢個嘅278就係冇啦。所以我哋要撐得住啊！不死啦喂！前面得翻2步滿血啫喎，卡路都差唔多㗎。可以快啲補上。佢都差唔多啦。咁都就係呢件啊，就呢件啊，咁都避到。撞佢咯！黐線㗎隻嘢。過熱咗啊！撞唔到啊！對翻我陣時，呢直要企翻後邊，盡量喺我哋包圍之啊！唔好俾啲人強襲嚟打你就得㗎啦，嗰啲強襲好狂。啊屌！仆街，李嘉龍打我！啊！俾人圍啊！唉！啲下格，篤氣篤氣篤氣，多你嘅噴咗位。真仆街！波粒地嚟喎。呢個佢啱啱攞咗 C 喎。係啊！我哋好幾次真係死生，就得2步喺牆度喎。今次好啲，滿血啲。好撚煩啊！佢哋真係。邊度講緊？啊！戇鳩斷腳喎！屌你老母啊！哇！用啊俾人。都唔想理嗰隻強襲啊！我想打隻強襲啊，反而。煩啊！佢 cheap 撚到撲街，唔想同佢打。我話要貴又就要俾人打得更痛啊！冇啊！同埋嗰隻 CA，嗰隻 CA 好撚難捉啊！係啊，佢哋好齊嘅，嗰隻 CA 勁屌啊！我有親位入佢，但係佢已經硬就完咗啦，跟住我就俾人反。其實都係嗰句。單步冇得反，最好就屌！我焗睇唔理嗰隻啦，嗰隻走咗，打呢邊好過。睇一睇。我爆咗。有一隻喺後邊。仆街啊！咁就打我。我攞 C 點有冇人護啊？一隻。好，太好啦！你實在。哇！喺邊啊？唔好理佢。啲下格。我俾人反。屌鳩佢！做空氣乜鬼啊！
乜鬼好差喎，邊場打得好似。頂住啊！唔好太衝啊！邊個？褪後啊！我成日 A 字，仆街咁就。褪後啊！唔好先出咁樣啦。睇一褪先啦。喂 ，Andy 做 A 字喎。好，打咗個人仔。哇！你喺前邊喎，大佬。哇！點我下格咗都打得到關鬥啊？我喺咁撚叻嘅對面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趁啲鬼嚟！哇！你走3秒，你爆腳揾位。救命啊！即係佢就殘血㗎啦，一炮死。A 字揸敵。佢又撞到。哎呀，俾人射停。戇鳩嘅喎，隻 GA。哎呀，做俾佢反格到喎。佢戇鳩嘅，黐撚線嘅。死！我冇一次可以格到佢嘅咯，我覺得佢真心力咯。冇，佢走啦。有爆腳啊！仲想撞死佢先。我爆咗腳都捱到咁耐，真係陰公嘅。你就得啦。公豬。啦。黐線邊有講粗口啊？得啦。你使唔使褪一褪先啊？我褪唔褪啦，我俾人追緊。一下子俾人射到。仆街啦！拜拜 Andy。喺 F 出啦。好。贏15分，而家仲贏緊幾少少。10分啫喎。係啊，喺呢個位啊！走！我去佔呢點，我去佔呢點。贏50分咁大把啫喎，55分。走啊！F 翻嚟啊！即係走緊 F 咯。哇！佢哋佔咗點咯。我佔翻呢點喎。仆街啊！佢哋唔知啦，即刻衝過去佔呢點，大家唔好打咯。咁咪唔打啦。當我傻仔啊！真係啊！打入我呢場好似贏咗，本身輸5分㗎，我佔翻個呢點咪贏咯。贏45分我哋，好似唔係喎。幾好啊！我見對面都好似有佔點咧，反勝咗喎。唔係啊，我再佔翻啊！我再佔翻多次啊！我見到佢哋翻轉頭佔 C 啊嘛，我去佔 E 啊。哦，兵不厭詐。長豬豬嚟嘅。